Hello，大家好啊，我係 Olias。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翻我自己出嘅呢份 DSE Econ 2017 Paper One 嘅 Mock Exam 嘅答案嘅。難得大家咧會 click 入嚟聽我講嘢呢，咁我就吹陣水先啦。咁如果你心急想對答案嘅，你就可以飛到去呢條片嘅最後，咁呢就會有我哋個 solution 噶啦。其實呢，我由2012年開始呢，就每年呢都會出一份 Paper One 嘅 Mock Exam 咧俾大家去做嘅。唔經唔覺咧，已經出到嚟2017年啦。我出題目嘅時候，我係諗緊啲咩嘅呢？即係我個理念係點嘅呢？其實呢，相信大家做嗰陣時都會 feel 到啦。我係專登出得難過 past paper 嘅。點解呢？因為呢，其實我相信呢，大家既然會上網主動去揾一份 mock 嚟去做，其實大家嘅平均實力呢，應該係會勁過我哋全港嘅平均數嘅。既然大家有咁勁，OK，所以我呢，就出難少少呢都 OK 嘅，我覺得。再加上呢，其實如果我出得同 past paper 一模一樣嘅，其實大家都唔使揾我份 mod 嚟做啦。大家做翻 past paper 不如仲好。如果我出得淺個 past paper 嘅，其實即係浪費咗大家時間啦。所以呢，其實呢，我唯一呢個理性嘅選擇呢，係咁就係要出得難個 past paper。俾啲挑戰大家，我即係大家呢，就先至做我嗰份 mod 先至會有意思咯。但係咧，其實我出題目嘅時候咧，都唔係完全憑空想像嘅。其實我咧最主要咧都會參考翻啲 past paper，即係無論係文法啦定係字眼上。只不過咧，我係會即係融合唔同嘅年份，同埋融合唔同嘅 topic 咧嚟到去扭啲新嘅變化出嚟。譬如舉個例啦，可能咧有啲變化我係喺一啲比較舊嘅 past paper 係問 BOP 嘅時候咧見過嘅。我咧其實咧就會將呢個變化，我可能咧就會諗啊點樣去套入去其他 topic，例如可唔可以套入 GDP 啊咁樣樣。其實或者以前可能喺 graph 嗰度出過嘅，即係喺圖嗰度出過嘅，我就會諗可唔可以將佢變做文字，或者變做一個表格 table 嘅形式嚟去出呢？即係咁樣呢啲變化就係咁樣嚟嘅。所以咧，其實雖然你見到啲題目好似好深咁樣喎，但係其實呢，就即係部分係我自己諗出嚟㗎啦。但係其實都有好大部分呢，都係嚟自 past paper 嘅變化，不過只不過係再進化版咁樣嘅啫。除此之外啦，我見近年 DSE 呢，其實都有參考到一啲A level 嘅題目㗎。因為 A level 呢，其實佢個 syllabus 呢，佢都有部分係適用於 DSE 嘅。我呢，其實就會揀個，跟住我就喺度諗邊啲題目係可以俾到大家做嘅。我又會即係改少少咁去俾大家試下咁樣，希望大家見多啲唔同種類嘅題目。通常呢啲同學呢，即係對完答案之後，佢就會問啦，死啦，我嘅表現呢差過比平時做 past paper 好多喎，平時我做 past paper 係啱晒嘅喎，但係我做呢份呢，可能錯咗5條，錯咗10條咁樣樣，OK，咁點算啊？其實呢，就唔使驚嘅，因為我相信你自己做嘅時候都會 feel 到呢份卷嘅難度呢係難過 past paper 好多嘅，所以你嘅表現如果係差過你平時做 past paper 呢，呢個係極度正常嘅事。即係難度高咗，你答啱嘅題數梗係會少咗㗎啦。所以咧就唔使太擔心。至於啦，如果你話要答啱幾多題先至會有即係 level 4、level 5咁樣樣咧，其實咧我都係答你唔到嘅。因為即係我唔係考評局啦。即係雖然我以往都有出過卷，但係即係其實啲同學幾多分，最後攞咩 grade，我係其實收集唔到足夠嘅資料嘅。不過我都講少少即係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啦。其實咧，通常如果你能夠做到30條或者以上咧，其實咧已經代表咧 concept 咧係即係都幾清晰，有機會問定呢個 level 5㗎啦。但係啦，如果你話我係低過 level，即係低過30條喎，咁係咪代表就攞唔到 level 5咧？咁當然唔係啦。即係其實任何 mock exam 咧都係做一個參考嘅啫。特別係我呢份呢個題目嘅 style 咧係同即係 past paper 係即係有啲距離啦，即係有啲係難嘅 past paper 好多嘅。你唔識做我呢份，其實都唔代表你唔識做即係嚟緊2017嗰份卷嘅。所以呢，即係無論你喺呢份卷 OK，你係即係啱廿幾條，啱30幾條，其實呢，你都唔使太擔心咯。好多同學做完呢份卷之後咧，都會叫苦連天，即係哎呀，你做乜出咁難啊？做到好辛苦啊，做到好攰啊，打擊個自信啊咁樣樣。
咁我頭先都解釋過啦，咁我出得難呢係專登嘅，因為如果出得同 past paper 一模一樣就冇意思啦。而且我覺得難嘅題目呢都分好多種嘅。咁其實以一個出題者嘅角度嚟講呢，出得難呢其實係好簡單嘅，即係我求其揾啲你哋未聽過嘅 term，或者揾啲你哋未聽過嘅概念，跟住我就冇任何解釋就塞咗落份卷嗰度。咁你哋呢，因為未見過係一定唔識嘅。咁呢種呢就係一種最 cheap 嘅出法。咁不過我呢就盡量唔希望做到咁樣樣。咁我希望呢係難得嚟，你哋呢係會發現呢係用你哋已有即係用你哋 existing 嘅知識係可以解答到條問題嘅。咁只不過呢係喺個 application 方面，咁我呢就考大家點樣去 apply 你現有嘅知識，嚟到呢去 solve 一啲比較難嘅問題，或者我覺得咁樣先係一種比較好嘅題目咯。我都唔知我啲題目做唔做到呢點嘅。咁可能呢，即係就交俾你哋去判斷啦。即係我啲出發出得 cheap 唔 cheap。咁聽咗我講廢話咁耐啦，我就公佈個 answer key 俾大家對下答案啦。咁不過希望你對答案之前呢，係真係自己即係用心做過份卷一次，即係唔好嘥一份卷嘅。而且希望大家呢能夠去份卷第一頁呢，嗰度有條 link 係 link 去一個 Google Form 嗰度，咁呢就可以俾你填翻你自己嘅答案。因為呢，我係會收集翻啲同學嘅數據呢嚟到去做一啲題目分析嘅，即係譬如我就會分析下邊條多人啱多人錯，或者啲人多數揀咩 choice，咁我就會知道邊個位陰到你哋，邊個位陰唔到你哋咁樣樣啦。我係會即係分析翻大家數據，大家數據對我嚟講係相當之重要嘅。即係我其實出題呢，我都要參考翻以往即係12至16年嘅時候，咁啲同學佢喺每一條嘅表現嚟到去出嘅咯。所以呢，就麻煩晒大家去 Google Form 度填一填大家嘅答案，先翻嚟對答案。咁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歡迎 like 加 share。如果想睇更加多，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專頁 Outlier Economics。大家有咩意見呢？就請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我知啦。